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啊！點呢？我係咪講明咗話俾你聽？我今日考第一嘅方法嘅，唔知點呢？我都考第一方法之前，我係要食個包先，因為我超餓。我下集再講好冇？下集再講考第一嘅方法。我上次試食嘅就喺嗰邊，介紹你哋喺嗰邊。點呢？我今日就會試食名都冰室嘅。鮪魚粉係名都嘅，我今日試食佢嘅包，試食佢個吞味乜嘢吞拿魚包，因為我已經買好耐啦，係咪啊？個愛茶係好好食嘅，同普通包冇乜分別，但係分別係特別鹹，係好好食。就差唔多入去嗰時係真係好鹹啊！有食章魚啊，章魚都係一樣咋。點解我會喺呢一個啊？因為我後面啊，我媽揀衫嘅，揀緊衫嗰個就係我媽咯。我遲啲會同佢一齊拍片㗎。因為我依家只係得七個影片同8個影片好似，係真係好好食嘅喎。好，我建議大家去試食。我依家繼續食。上層即係同我啱啱食愛層係一樣嘅，睇落去係好柔軟嘅，個愛層係真係好好食嘅。愛層呢一度呢一陣，依家我錄影緊嘅係吞拿魚，跟住呢個見唔到有個突出嚟㗎，突出嚟嘅話嗰個係愛皮，我而家就試食個愛皮，即係同嗰啲普通包係唔一樣㗎，嗰啲係加好多鹽，係特別好好食㗎。我遲啲再點呢？再介紹大家去食個，同你哋一齊去試食個，再試食一次個。上次我阿媽煮嘅吞拿魚包，咬好大啖嘅話，你個愛皮係會黐住喺上面嗰度㗎，咁我注意㗎，大家要注意啊！唔係呢度商場好大啊，我唔係至於用我途經呢一個去買嘅。一時就係人啱去試嘅。好好食，好好食。你唔好咬到佢呢一個保鮮紙喎。咬保鮮紙真係原來係燒包嚟啊！點解我要買呢個包食啊？我途經嗰間店，而且我又要一陣要去玩，所以點解我提前買個包食。條麵包啊！我咬嗰個保鮮紙，我而家要去附近嘅垃圾桶嗰度抌啊！我就拎咗個保鮮紙出嚟之後抌佢先，避免一陣再食到。因為點咧？喺度
右斜角就可以有呢一度有個公仔店嘅，我帶你入去睇下。入面有個收銀柱啦，有個彈彈珠啦，同埋呢一度有好多嘢喎，仲有好多玩具㗎，有那杯回夾啦，有啲無人嘅，呢個就係嗰啲少女夾嘅咯，都就係嗰啲馬仔夾。呢啲型號唔係幾知，呢個就係個字型，因為有人喺度用緊嘅點咧，所以我哋唔理佢住。呢度有個卡比巴巴同埋個黑色危機。咁咧呢度都有好多嘢嘅，我唔詳細講啦。之後嗰度係有啱啱我話有人喺度用緊嗰個係有鼠卡哇嘅。睇咩？呢度有間體育店嘅咯，專賣嘅體育嗰啲嘢咯，見到啊？係。唔好行咁快，一定響前後左右咁實㗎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唔好實㗎，記住。哇！跌晒出嚟咯！我哋咩？哇！你見唔到啊？吞拿魚，哇！俾晒出嚟，啊！大家一定要全盒喺度食啊！仲有一啖。我冇時間，所以我唔去嗰度食啊。呢度仲有一個吞拿魚，所以係真係呢個前入，一定要注意下喺邊邊準備跌嗰時就食咗嗰邊去啊！今日同你哋試食第一次同你哋試食嘅名都冰室嘅名乜嘢吞拿魚包，大家都覺唔覺得好笑啊？因為我讀唔出全名。不過大家係要記住全部啲名啊！大家記住要 like and subscribe me， 知唔知 ？subscribe 咗之後就喺嗰度留言同我講話，我已經 subscribe 咗啦，知唔知道啊？咁今集就係咁多，多謝大家。